好，跟住第十題啦。呢類題目咧，我自己會比較偏向係設啲實數字落去做嘅，咁樣。咁例如第一句說話啦，佢話男仔比女仔多50%，係啦。咁我就會先假設女仔就叫做齊頭100個啦，咁男仔就會比佢多50%，which is 就係150個咯。係啦，咁人哋佢又話啦，跟住男仔嘅有寵物嘅人數就等同於女仔，係啦，咁即係男仔對落分100個係有寵物嘅，咁我寫住個有啦，咁即係50個就冇噶啦，呢個世界唔係有就冇噶啦，OK，咁就另外女仔有寵物嘅咧就係 P%，咁設100嘅好處就係100嘅 P% 咪就係 P 個咯，P 個人啊就有，咁即係100減 P 個人咧。就冇嘅，咁樣樣。好，咁然之後佢就話喺嗰間學校裏邊啦，如果個有 pet 同埋冇 pet 嘅人數係相等，哦，冇嘅就係咁多個，150減 P 個，等同於有嘅100加 P 個，咁即係話 P 等於25噶咯。你 solve equation solve 到 P 係25，OK，咁跟住，哦，冇啊，P 係25，咁 P 咪就係25咯，咁搞掂咗啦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係設數字女嘅時候嘅做法咯，咁我自己比較偏好咁樣做嘅。